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愛麗絲嘅 channel。畫面睇到嘅呢係巴波沙大馬路啦，咁我喺天橋上面度影返落去。啱啱做完嘢就趕過去橫琴啦，因為夜少少呢會喺珠海金灣機場出發。之前呢同大家分享過啦，喺澳門呢一邊去橫琴呢係搭巴士同輕軌，咁今次呢我就會喺關閘搭穿梭巴士啦，再轉輕軌。同表姐夾好咗放工時間，咁佢就會喺橫琴口岸接我。其實去橫琴呢都有幾個方法嘅，視乎邊一個方便自己啦。喺呢一度過關去拱北啦，再坐車去橫琴一樣得。由於我係飛夜機啦，所以就會喺橫琴度食埋飯呢先去機場。點解唔喺澳門出發，要喺珠海飛呢？因為而家澳門呢就冇機飛重慶江北機場，咁就唯有呢要去珠海出發。我記得幾年前疫情期間呢，飛重慶當其時都係澳門飛。我都好耐冇影過關閘廣場呢一度啦，依然都係咁繁忙。酒店穿梭巴士嘅位置呢，就係關閘入境澳門旁邊嗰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會搭新濠影匯嘅酒店車啦，之後轉輕軌。行到過嚟關閘廣場東側啦，咁呢一度有唔同酒店嘅穿梭巴士，亦都有幾條巴士線呢喺繁忙時間呢先至開出嘅站點。啱啱好有車，下晝5點鐘多啲呢個時間呢，唔係咁多人。咁呢一架穿梭巴士呢，佢第一站係會停新濠天地，之後呢先至去新濠影匯。自從由關閘開出嘅酒店穿梭巴士呢，全部改行澳門大橋之後呢，我都未搭過。总站是新濠影汇穿梭巴士大堂，祝您有灿烂的一天。行澳門大橋呢，可以避開咗塞車啊，所以好快呢就嚟到氹仔嘅北安。
已經嚟到咗新濠影匯啦。咁頭先酒店正門咧可以落車，不過咧我就揀咗喺酒店穿梭巴士停車場度落，感覺喺呢一邊落咧好似行輕軌站近啲。喺酒店嘅接駁天橋行過輕軌咧係蓮花站。咁我講下呢，頭先係用咗幾多時間啦？由穿梭巴士開車計啦，到我落車呢，係用咗半個鐘頭左右。其實都好方便啊，唔需要話行落去地面啦。咁喺蓮花站呢一度呢，搭一個站呢就會到橫琴站。仲有嘅係呢，我已經喺前一晚呢將件行李擺咗喺表姐嘅車度，咁我就可以好輕鬆咁過關啦，同埋影俾大家睇。橫琴蓮花站係。啱啱嗰班車呢，好多人啊，加上我淨係搭一個站呢，所以冇影。如果想睇翻各個站嘅詳細內容呢，可以重溫翻播放清單入邊嘅橫琴系列。嚟到橫琴站呢，同上次一樣翻去地面，去翻隨車人員驗放廳嗰度過關。如果唔係好似我咁跟車，平時普通過關呢，就係畫面見到嗰個位置啦。行到落地面，隨車人員驗放廳呢，就喺的士站旁邊落去，因為表姐呢係揸車過關啦，咁就順便接埋我，所以呢先至會行呢一度過關。好快過咗關啦，表姐亦都喺度等緊我。咁我哋就會先去橫琴華發商都度食晚飯。估唔到呢，隔咗咁短時間呢，又再次嚟呢一度。早啲食咗飯啦，將架車泊返去表姐嘅橫琴屋企啦。咁我哋再搭網約車呢去金灣機場。上次我哋咪影過咯，搭 lift 一出嚟喺呢一度。拉麵店新開，上次嚟冇嘅。糖和醬雲唔使啦，第日再嚟食先影啦。今日食新加坡菜，上次影過呢間大圓滿，好靚嗰間。坐邊啊？我哋可以坐邊？係喎，呢度影到觀光塔啊！驚唔驚凍㗎？凍啊，會凍嘅咩？唔怕，你唔怕就坐啦。係咯，坐呢度啦咁。好啊！嗰隻雞咁大份嘅，5隻咯。跟住就一碗飯，一碗油飯。呢個筆落去嗰度食，係嘛？你呢個咪俾咗個3號？係喎，試下先。幾滿？
食下雞先。佢哋嗰一粒粒啲有啲椰香味，係啊，天黑晒啦，影翻過去Macau Tower係紅色啊！今晚佢唔止3寸啊，4寸啊！食飽啦，準備去機場啦，落去攞車。嚟到金灣機場啦，我哋班機11點幾，而家9點半到啦，所以仲有時間。第一次喺國內出發。呢邊有啲食肆啊、餐廳啊咁樣。過咗安檢，入咗嚟禁區，簡簡單單。第一次坐第一行啊！等我影埋呢度先。携带任何行李物品，安全须知在您前排座椅背后的口袋里，请您在起飞前仔细阅读。安全降落重慶嘅江北機場啦。咁我哋搭嘅呢就係西部航空。哇，好繁忙啊！你可以開咗個少少玻璃。唔睇得影到啊，好清楚。好繁忙啊！我哋一早約咗架車啊。好彩啊！係啊，啱啱就喺呢度行出嚟。幾多人啊？全部都係等網約車。去酒店啦！到咗酒店，呢間酒店呢要搭 lift 上30樓，再轉 lift 嚟到38樓。呢度係泳池，個泳池超細咯，玩水啊差唔多。呢邊係餐廳，應該係。哦，啲房喺埋同一層。門口一入嚟，呢一邊呢係一個衣櫃啦，透明玻璃，有2件浴袍啦，有浴巾啦、拖鞋啦，跟住入嚟嘅
右手邊咧就係一個洗手盤啦，隔離之後係一個浴室企缸嚟嘅，係啦，都幾大嘅。睇下先，呢一個啦，雨林色。咦，佢啲沐浴露用呢個牌子嘅喎，我好似唔記得住邊間酒店都係呢一個牌子喎。沖涼房出翻嚟有個吧台啦，吧台有2張凳，跟住隔離呢度雪櫃有2支水就係免費啦。水壺、咖啡機、充電頭同埋遙控，個遙控唔知係貨咩嘅咧，陣間研究下先。咁好啦，吧台轉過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坐廁，乾濕分離啦，即是到去呢個睡床區，我哋訂咗2張床嘅房型，就係咁樣啦。張床都 OK 大嘅。咁喺呢一邊咧就有張梳化仔，有個凳啦，有張凳，有張台，唔係話好大嘅，但係都 OK 啦，舒服嘅我感覺。我知啦，個遙控係個投影機啊，因為呢度個簾咧拉咗落嚟咧就係一個白色嘅，我嚟投影㗎。明白了。泳池關閉係咪？好淺水嘅啫，真係用嚟打卡嘅啫。放低行李去便利店買啲嘢，哇！有地攤賣生果啊！咁夜都有，去羅神買啲嘢先。哇！前面呢度有一檔燒烤，有台有凳。今集先嚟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集咧繼續去玩。有4個款啊，幾得意！